大家分享下第二場嘅賽事嘅。咁因為都見到啲賠率嘅馬擺得幾前啦，咁同埋都見到我哋 internal 有個信號呢，都覺得呢一場馬容易有啲冷腳會相對撞到入嚟嘅，個機率係會相對大翻少少。咁希望我哋嘅提供係幫到大家㗎。咁慣常地睇翻我哋個 algo 預測出嚟每匹馬個機率啦，咁對比下公眾嘅賠率。咁首先最高機率嘅一匹呢，就係4號嘅金鑽精靈啦，預測出嚟賠率4.5倍嘅。呢匹馬我哋重點投注過㗎，咁冇記錯就應該係043嗰一場啦，係啦，落到啡格㗎。咁呢一隻馬我哋今次個 algo 又擺翻第一位喎，咁預測出嚟賠率4.5，錄影時間5.4，OK 嘅個 EV 值。咁排到第二匹就3號嘅多才多姿，咁但係都已經係大熱門啦。咁但係我哋直接講啦，邊匹馬係相對冷門，我哋又擺得前呢，就13號嘅劍無情，我哋見到擺得幾前。咁同埋呢9號嘅勁進天下，仲有12號嘅全神貫注。咁但係臨場好啦，咁多匹投住邊匹呢？我哋會重點比較相對留意就係13嘅劍無情先啦，咁同埋9號嘅勁進天下。咁睇下到時臨場個資金流又會唔會配合咯？咁呢一場呢，我哋就未必會投住 win pay 嘅，因為最高機率嘅一匹先係得個18%。